主啊，你用新酒同埋舊皮袋嘅比喻，向我哋啟示你國度嘅法則。你帶嚟嘅唔係修補舊生命嘅移民，而係好似新酒活潑嘅恩典同埋真理。求你破碎我哋心入邊舊皮袋嘅捆綁，嗰啲僵化嘅傳統、自義嘅框架、對過往罪疚嘅執着。喺我哋面對新嘅挑戰同埋環境時，賜下柔軟順服嘅心，容讓你聖靈好似新酒自由運行，塑造我哋成為全新嘅器皿，單單承載你嘅旨意。願我哋嘅信仰